好啦，大家好啊！今天是8月22號啊，咁啊，翻翻嚟明報報上賣新機嘅時間啊，咁啊，今日同大家去睇下啲黃金同埋白銀啦。我哋見到咧，黃金繼續保持喺個高位啊，而家做緊2500蚊，咁啊，歷史高位係2532，咁啊，前日做嘅。咁啊，主要原因當然大家都清晰噶啦，就係美國就會有機會再進一步，唔係叫再進一步，美國會有機會叫減息啦。咁啊，嗰個減息預期究竟係幾多咧？就要睇星期五咁啊，鲍威尔嗰个庄园演说啦，喺个庄 Jackson Hole， 咁啊市场都系等紧佢嗰个演说嘅，究竟可以即系衡量到今年会减几多息，未来会减几多息，咁啊一定系向下走噶啦。你见到个美金开始慢慢跌落嚟啦，咁啊暂时嚟讲个黄金仍然都逼住喺度嘅，咁啊做紧2500。咁喺個技術面上面咧，如果你要隻黃金翻轉頭咧，你基本上係有排先懟得翻轉頭啊！其實佢基本上係一個即係好開展到一個唔錯嘅走勢，仍然都保持向上。咁啊，暫時嚟講最近嘅支持位就2480啦，十天線啦。如果你 take position 或者坐長遠啲咧，你應該用100天 moving average， 大概2371。但係就佢會比較慢啲，但係就反覆向好嘅。暫時嚟講咧，就唔應該去沽個黃金嘅，唔應該沽嘅，仍然都係反覆向上嘅。咁至於隻銀都係一樣啦，你見到佢咧，雖然曾經跌過落去，咁但係慢慢做翻起。今個禮拜彈翻上去29.98。咁而家叫企咗喺度29.42，不過咧，你睇呢啲咁嘅走勢咧，隨住個美金繼續向下跌咧，我預期個白銀都會有機會彈翻上去。佢個阻力位大概31蚊左右，咁啊睇下係咪保持呢啲勢，唔跌穿十天線繼續向上。咁啊正頭正路咧，你應該係而家喺而家即係依個水平啊。咁啊美金睇淡，然後非美貨幣睇好，商品睇好，呢個係正常嘅。黃金同白銀都睇好係正常嘅。正路是要这样看的，那么黄金和白银自己去选择了，那么都可以继续向上看，唯一的就是你不应该看好美金，就会是这样了，好吗？好了，那么今天是这么多了，那么可以尝试买的，这银都有一个短线的上升，只不过可不可以买便宜一点或者有其他选择，这类商品呢你可以选择或者去考虑一下外币啊，或者考虑一下其他都可以，暂时来讲大趋势都是美元会有机会再进一步跌落去，就是这样，好吗？好了，那么今天是这么多了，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的留言给我，拜拜。